行唔行到啊？有冇諗？有邊個啊會？攬到我唔踢，我哋攬過。魔仔，毛仔啊，衰人啊！點解係衰人？因為冇事。佢急過嚟啊！而家，我哋慢慢坐低個人。你隻命嚟。 Wait a minute，幫我趕走啲蚊。有蚊啦已經。你隻命嚟。哇，好曬啊！你隻獅子。你隻福爾。哇！哇！佢上到嚟呢度喎。佢唔係擺咗落去咩？你阻住我啊！真係好驚啊！你驚啲咩啊？我驚踩下啊！哦，你擺落去啊！不如你用手捉啊，好嘛，魔？係咪蟹嚟㗎？有冇蟹啊？唔好打我啦！呢個。有蟹咪可以咯。唔好打我。你睇。你唔要你俾我，我幫你擺翻入去啊！你做乜整死佢啊？唔好整死佢！加油啊！加油！耶！擺落去啊！自己揭開個蓋，呢度。俾我睇下。哇！有幾多隻啊？OK，慢慢努力啦，我擺翻入去啦，好冇？你慢慢捉啦，好冇？哇，好舒服喎！你睇下呢度有。唔係喎，你睇下嗰邊有個人行到好出喎。你捉咗幾多隻啊？幾多隻啊？你攞過去俾黑 B 睇下。你過嚟啊！啊，黑 B，你要過去黑 B 度㗎。真係好大隻㗎喎，有啲大啲㗎喎。睇到啊？捉唔捉啊？咁細喎。B B 唔好要啦，摸摸捉支大隻少少啦。係啊，俾佢周圍走啊。哦 no no no，走啦走啦。生長先細力，唔可以太大力嘅，知唔知道？頭先嗰隻咯，就係佢唔同形狀喎，原來。有好多，佢哋自己中意係咩貨就咩貨。你開箱先啦，你自己開箱啊！呢個係咪好大隻啊？快啲啊！我唔驚唔驚唔驚。佢唔驚啊，應該。你開箱啊！落去。等陣你叫黑 B 啊！好犀利。 Thank you 姨啊！好，食咗嘢先好冇？好good。啊，好多寄居蟹啊！係啊，你驚唔驚啊？有。點解你有㗎？我頭先坐你嗰度冇㗎喎，係咪我找上嚟㗎？豬仔你而家最多喎。係咯，我都好似得2粒啫喎。但係你小心啲找到自己隻腳喎。係啊，擘大隻腳坐啊！你而家有幾多粒啊 Kaden？係咪好舒服啊？10粒啦，咁犀利！阿 B 好似想過去睇人哋姨姨個兜喎。淨係出跟人哋個阿姨，個阿姨啊！攞咗啲咩出嚟啊？雪糕同埋提子汁，同埋呢個俾依家。你哋食得晒咩？食得晒啊！好人晒啊！點解你行得咁囂張嘅？細佬坐低。有。坐。媽咪最多咩？我多啲喎，好似我11個啊！一定係你，多過你媽咪喎。一定係你最多 Kaden。點解？因為我同黑 B 都好難揾到咯。你媽咪應該係第尾啊！我而家好努力啊！爽唔爽啊？你哋吓？哥哥去玩啊！哥哥梗係玩啦，哥哥點會走啫？有咩有隻狗呢？咩嚟㗎？戴翻頂帽先啦。俾佢行咯。有人住㗎喎，係咪啊？有人住。喂，你戴翻頂帽先啦，好曬依家。都
嘅。快啲！你塊面紅晒，聽話，哥哥都帶咗。咁我驚衝咗去。揾唔揾到啊？我真係有喎，細路咧，你望下啲蟹有冇逃走喎？你個兜啲蟹啊，你孭住個兜啊，有冇逃走啊？你俾水佢飲？唔使啦，佢飲水會死㗎喎，好似。唔好咁大力。嫲嫲話要俾佢飲水啊？咁你有冇浸死佢啊？有冇魚仔啊？咁你有冇幫黑邊摸蜆啊？唔得噶喎，你砸死佢哋噶喎會。上次砸死咗隻蟹啊！跟住我話：咁你唔係俾爺爺食咩？俾蟹食，下次再嚟咯咁樣。唔得喎，我哋俾爺爺喎，今次要。哇！俾蟹先喎。蟹唔食蜆噶。阿 B。Nono 啊，咁你有冇幫手揾蜆啊？佢哋肚餓。你隻腳痛唔痛啊？好舒服啊！得啦，唔死啦。揾唔揾到啊 Kaden？ 我個蟹。由得佢走咯，咁多蟹。有捉啊？你要開定嗰個咩喎？你攞手捉啦。我夾咗。但係你咁大力，佢會死喎。哦。媽咪。咩啊？暫停養魚。冇啦。呢個真係嚟㗎。走啦。嚟啊！ OK。水嚟㗎。嚇！水我唔要啦。拜。喂。係咪走啦？唔係。你走得。仲未走咧？頭先又話要走。有啲成績，有啲成績。開俾你睇下係咩樣嘅。我點樣可以攞？開咗佢都食。我記得唔喐個。咩唔喐啊？係咯，呢隻咯。你就輕力篤下佢，死咗啦可能。哇！隻大蟹，啲細蟹走上個大蟹度啊，係嘛？謝謝啊，唔該。呢隻死咗，冇愛捉啊！緊啊佢！哇！佢擒緊上嚟喎。佢會唔會走㗎？應該唔會，你唔好搞佢。咩呢個話？咩嚟㗎？邊兩個啊？呢兩個，呢個，呢個，同埋呢個，青口咯，兩個個青口，青口 B B 咯。青口邊個俾你哋㗎 Happy， ？Happy 係 Happy 俾嘅咩？誒，唔係頭先有個姨姨俾你哋嘅咩？唔係，有幾多隻啊？呢度好嗰隻魔豬仔，你有冇份揾㗎？有，你揾咗幾多隻啊？好嗰隻，嚇？揾咗12隻咯，你揾12隻咁多啊？跟住咧，Happy 咧，Happy唔記得咗，咁我咧，揾咗2隻，我揾咗2隻咋？你咧？好嗰隻，你揾好多隻蟹係咪係啊？今日收穫唔錯係咪？嗯